上天也感到香港今次嘅悲哀啊，都落大雨啊！香港連續3日下半旗致哀，我哋作為小市民嘅，只有祝福明天會更好。上天祝福死亡者一路好走，傷者快啲好返。一場無情嘅大火，摧毀咗咁多生命。而家接近150人，希望死亡數字減少，傷者減少。